歡迎光臨 Super 廚房，請點讚、分享同埋訂閱。今晚係整個帶子扒豆苗，凍水加2茶匙嘅鹽，跟住放啲豆苗落去，將啲豆苗約莫浸30分鐘。將蒜頭切為蒜蓉，薑亦都切為薑粒，盛起備用。影片睇到呢度，麻煩你點讚、分享同埋訂閱，有你哋嘅支持就係我拍片嘅動力。啲豆苗大約已經過咗30分鐘啦。咁我哋清洗乾淨後，跟住就將佢滗起。由於啲帶子太大隻，咁我哋將佢一隻切開2隻。話咁快，啲帶子已經切好晒啦。咁我哋沖洗乾淨之後，用廚房紙將佢抹乾。開中火落油，鑊熱咗，放啲帶子落去，見到帶子兩邊都煎到金黃色啦，咁樣我哋就可以將佢滗起啦。開中火落油，放啲薑米落去，同埋蒜蓉落去，用鑊鏟將佢兜勻。聞到蒜蓉嘅香味，咁我哋就加入豆苗，用鑊鏟將佢炒一陣，加入少少水。跟住就冚蓋，將佢焗一陣，煮咗一陣，啲菜開始變軟啦。咁我哋加入2湯匙嘅炸蒜，用鑊鏟將佢兜勻。再加入少少鹽，將帶子回鑊，跟住就冚蓋，焗佢一陣。哇！咁快，啲帶子同埋豆苗已煮返滾啦。咁我哋用鑊鏟將佢兜勻，跟住就可以將佢滗起啦。一碟簡單又豐富嘅帶子扒豆苗，咁樣就完成咗啦。睇完片之後，記得畀 like、分享同埋訂閱。